Hello，大家好。我今日咧同大家講一個咧都係電視嘅藝人啦。咁佢咧就後生仔嚟嘅，咁就係叫做周家樂，係啦。咁就係1995年啦10月7號出世，天秤座，咁就係潮州人。咁佢咧就真係咁多個裏邊咧，佢就真係後生仔嚟㗎啦。今年咧就係31歲，係啦。咁其實咧，佢已經係喺電視圈咧已經有成10年㗎啦，原來已經做咗成10年㗎啦。咁咧佢就係 TVB 啦28期嘅藝員訓練班出嚟㗎。咁2015年咧就係正式簽咗 TVB 㗎。咁好多人咧都認識佢咧，都係睇《愛回家》金城安呢一個角色啦。咁仲有近期嘅正義女神啦，咁係做一個法官咁樣樣啦。我覺得佢都做得唔錯㗎啦，已經係啦，即係佢之前都有拍一啲劇集嘅，咁但係嗰啲劇集咧就嗰個出名嘅程度咧就冇咁高啦。大家認識佢咧都係愛回家金城安呢個角色就係大家都好認識周家樂㗎啦。咁我哋再講下啦，喺2026年啦，咁丙午馬年啦，佢有啲咩要注意係啦，有啲咩可以進取咁樣。咁好啦，我哋睇睇佢嗰個核心嘅信息啦。咁佢個核心信息咧就會係嗰邊咧就會個能量咧係平穩嘅，係啦平穩。咁咧但係咧就有啲停滯啦，受阻同埋需要等待，係啦不可以強行嘅，有一啲嘢就係以靜制動。嗱咁講一講啦，家樂啦，咁佢今年咧係比較係緩慢咗少少，係啦，佢緩慢咗少少。其實咧，佢都有諗緊㗎，點樣去行嘅，係啦，即係可能佢細個嗰陣時咧就未識點樣去發揮點樣去諗咁但係今年咧就會進入一個咧，佢真係會去諗啦，去諗佢自己嘅前景啦，去諗下點樣去做一啲更加多嘅作品啦。同埋佢都比較會穩陣一啲嘅，諗嘢都係會，即係唔係話懶懶散散嗰啲㗎。佢今年會真係比較好會去個思維上面會比較係謹慎一啲，係啦，諗嘢會再長遠一啲嘅，佢會係咁即係如果再講就係話，如果有一啲係今年嘅人譬如想轉工啦，當然係今年要避免啦，係啦。咁但係如果有啲譬如廿幾歲廿零30歲嗰啲咧，成日都諗住我翻工好悶我想轉工或者我唔想做咁樣樣咧。咁其實咧，我建議佢哋咧，今年咧係可以去一個旅行去 relax 下，係啦，呢個係一個最好嗰個出發點嚟㗎。即係好似譬如家樂嗰啲咁咧，就係佢根本係好想去一啲突破㗎，或者接受一啲挑戰，但係咧都係啦，我話環境嘅因素咧未配合得到佢，佢可能都仲係要做一啲係活潑啲幹勁啲嘅角色啦，即係佢想做一啲比較中老年嗰啲咧，就可能即係一啲呢啲咁嘅角色咧，可能未配合得到佢，但係佢係想挑戰嘅，係啦。但係今年就未得住，係啦。但係我都欣賞你嗰個諗嘢係正面一啲嘅，係啦。咁我哋再講下嗰個精神嘅信息啦，就會係主動啦、學習啦，同埋去又會有謙卑去請教㗎。如果喺做藝人裏邊嚟講咧，即係有呢種嘅信息咧，其實係非常好嘅。起碼佢會尊敬一個長輩啦，佢會去問啦，係啦，佢會去好謙卑去請教呢個角色或者我點樣去揣摩或者角色我應該點樣去做得更加好嗱，呢啲都係佢喺演藝上面咧係需要學習嘅嘢嚟㗎，即係唔係話俾個角色你，咁你自己自由發揮啦，自己諗啦。但係佢收到劇本咧，佢都會去諗點樣去做，或者佢未明白嗰一點嘅時候咧，佢都會去請教人哋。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學習嗰個態度嚟㗎。咁呢個亦都係我欣賞佢㗎。咁再講啦，喺工作嗰個信息裏邊嚟講咧，會係點咧？穩定啦，安穩啦，咁有貴人啦。咁再講講演藝圈咧，有貴人真係好重要嘅一樣，係啦。咁佢今年嘅貴人咧，亦都係以女性為多，係女貴人為多。
咁所以咧佢就要好好咁珍惜啦。咁同埋今年咧佢嗰個貴人啦，即係我哋再睇翻，譬如啱啱拍嗰套戲咧，咪有好多嘅長輩啦，譬如裏面有蔣祖曼啦，咁又有偉哥又有佘詩曼嗱，呢啲咧佢都係佢喺演藝上邊咧係可以俾到一啲好充足嘅資料佢㗎，即係如果佢要學習嘅話，佢問佢哋咧，佢哋一定係好樂意答佢㗎。咁同埋喺2026年啦，咁我宏觀睇咧，佢多數都係最好同一啲女性去合作啦，咁就會較為對佢有利一啲。嗱，咁如果啦，再講，譬如有啲人如果係想營商嘅話咧，最好咧都係揾一啲女性合作，係啦，女性合作會較為對佢嘅有利一啲嘅，即係譬如 partner 揀 partner 嗰啲，最好咪揀女性咯，係啦，咁就會好一啲咯，係啦。咁再講佢一啲財運嘅信息啦。咁財運嘅信息咧就佢今年咧就會係理性嘅、穩定同埋多方面嘅發展。即係話其實咧，如果喺家樂裏邊咧去揾到嘅錢咧，佢已經識得控制㗎啦。咁因為頭先已經講過啦，佢已經係穩陣㗎嘛，佢諗嘢都已經係穩陣一啲㗎啦。佢想係行多啲，但係佢都會穩陣，係穩陣派嚟嘅今年。咁佢已經係可以今年係多線嘅發展㗎啦，喺財運嗰方面係啦。譬如去買一啲外幣或者買一啲股票啦，佢都會較為穩陣一啲嘅。同埋都會有少少收穫嘅，佢今年係啦，佢已經識得理財㗎啦，其實今年30歲係啦，識得理財嘅，其實已經唔係好多㗎啦。特別要注意嘅咧，今年咧就係俏龍人啦，俏龍人咧就會將佢嘅能量咧就係減低嘅，所以俏龍人咧就較為不利。今年嘅貴人啦，仍然係女性啦，年長一啲嘅啦，係啦。再講少少啦，喺佢今年識嘅朋友裏邊嚟講咧，個緣分咧就會係較為淺一啲，即係有一啲未協調啦。即係如果講話佢今年譬如想揾女朋友咁計啦，係啦，揾女朋友啦咁計啦，今年比較咧就不利啦，唔係啦，唔係咁啱啦，應該咁講啦，係啦，比較不協調一啲。因為佢今年咧，如果想揾一個女朋友咧，緣分咧，即係如果我哋識應該咁講，我哋識一啲新朋友都好啦，或者想識一啲女朋友都好啦，我哋一定要有嗰種緣分嘅力量，係啦，咁我哋先至比較容易識到。咁如果今年個緣分同嗰個女仔比較弱一啲咧，咁就寧願佢專注喺翻嗰個事業上面嘅發展就會更加好啦。即係我提議佢今年咧最好咧就擺多啲時間啦、精神咧喺個事業上邊，係啦。咁假設佢想識女仔嘅話咧，今年咧就比較係弱咗少少啦。咁好啦，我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先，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